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。我拍檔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喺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。因為我嘅工作啦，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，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有兩個目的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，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。咁呢個 case 咧就係又係呢個係配偶擔保啦 Inland 嘅，咁咧就係仲有提供虛假資料添，有一個 ban 嘅5年嘅 ban 嘅。呢個 case 嘅背景咧就係一個印度人啦，咁佢就喺網上咧 online 咧就識咗佢嘅加拿大公民一個配偶啦，咁佢就識咗7個月之後就結婚，咁咧就結咗婚4個月之後就申請呢個配偶擔保啦咁樣。咁啊就 IRCC 咧就係覺得佢係假結婚，咁樣咧就同埋咧就係冇提供真實資料，因為佢喺 Quebec 嘅時候咧就係申請過去難民申請嘅，就冇 disclose 呢樣嘢啦。咁啊同埋咧有2次嘅美國拒絕佢個簽證嘅，佢就冇 disclose 呢樣嘢。咁樣就假結婚就都講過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咁離譜到咧有個朋友佢話呢個朋友嚟過我婚禮㗎，咁 ICC contact 呢個朋友嘅時候，個朋友話冇啊，冇去過佢婚禮喎，咁都得。咁變咗咧就 refuse 咗申請司法覆核，司法覆核都輸埋嘅。Nicole，請教下你點解咁差咧呢個 case？So 係咯，其實個 judge 都係話，呢一個 interview 係正常嘅，你有一個機會係可以覆到個 officer 嘅 concern，即係個 officer 有機會問你問題，然後你有機會可以答翻佢問題啦。咁你呢個 interview 嗰個機會你冇珍惜到喎，interview 入邊嗰度有好多。即係好差咯，好多嘢都係錯啊！佢連自己個太太個名都串錯，啱，係啦。咁變咗就呢啲加加埋埋咧，個法官就話個 officer 做咗個判斷，話你個婚禮係假咧，係呢個係合理嘅嚇，因為你呢個 interview 咧係救唔到你嘅，所以就 dismiss 咗啦。再兼夾就係佢之前係。有 misrepresentation 嘅，我哋之前做過 series on misrepresentation，right？就係你填錯表啊，填漏填錯嘢啊咁樣，咁你呢個 misrepresentation 都有埋，即係都有出埋嚟喎咁樣，咁所以佢就話你太多嘢錯啦，就 refuse 咗咯，係啦。係啊，真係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你如果真係個婚姻係假嘅時候，就係好難過關嘅。而家咁樣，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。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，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，就需要 Nicole 被 advice 你嘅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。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